錦龍站嘅出口，咁嗱，隔離就係商場，樓上就係你屋企。個地鐵車程只係半個鐘，咁就已經係12倍嘅樓價差距啦。嗱，呢一個呢，就係性價比啦。好多時嗰啲5星級嗰啲酒店嗰啲套房呢，就係咁噶啦。Hello， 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 Helen。我係樓盤判官魏生啊！係啦，咁各位朋友歡迎大家咧關注翻我哋 Helen 遊灣區呢個頻道啦。咁大家咧，如果你喺大灣區有物業要出租出售嘅話咧，記得聯繫翻我哋啦。因為咧，我哋喺大灣區每一個城市基本上都有展廳有門店嘅，咁可以幫到你置業之外咧，咁你置業你要出售物業、出租物業都可以揾我哋嘅。咁啊，關注我哋 Helen 遊灣區呢個頻道就得㗎啦。咁啊，今日咧我哋同黎生嚟到呢度。嗱，咁啊，其實咧提起錦龍站啦，咁啊香港人都成日聽呢個名噶啦。咁啊，錦龍站嘅樓盤咧，通常咧就係唔近嗰個站嘅，要行一段路嘅。嗱，今次我哋就破天荒帶大家介紹一個錦龍站上蓋嘅樓盤，咁樣呢個就係錦龍站嘅出口。咁嗱，隔離就係商場，樓上就係你屋企。嗱，咁樣咧，樓價全款就係40零萬啫，係咪平好多啊？嗱，不過有一個問題喎。係啦，咁大家一定要記住話，呢個錦龍站咧並非係深圳嘅14號線喎，而係我哋廣州、佛山嘅7號線。所以咧，大家咧千祈唔好行錯地方，唔好揾錯地方啊！咪但係講車輪就唔得噶啦。記住啊，嗱，呢度係佛山嚟㗎，到時咧深圳揾唔到呢個盤咧，唔好走嚟鬧我哋就得啦。OK，咁關注翻我哋嘅頻道，帶大家睇靚房。好啦，咁魏生，我哋入到嚟銷售中心啦。咁我知道你有一樣嘢係好你嘅強項嚟嘅，咁我自談不如，我覺得我需要交俾你嘅就係區位啦。咁區位方面咧，就要交翻俾魏生同大家咧嚟講講我哋呢一個喺錦龍站 C 出口嘅君悅中環呢個項目嘅交通區位方面啦，好唔好？係咁大家如果係想深層咁去了解呢個項目咧，咁大家就要聽聽魏生同大家講講嘅交通方面嘅嘢啦。嗱，咁啊，其實咧入到嚟咧，發展商一定係 sell 你噶啦。呢度係錦龍站上蓋，啱嘅。咁其實咧喺呢度搭4個站就係廣州南站。嗱，咁啊一聽廣州南站，咁啊香港嘅朋友一定係想到返香港好方便啦。其實嗱，呢個係其中一個賣點，但係其實咧好多香港朋友唔知道，其實而家廣州南站啊，佢本身嗰條快線22號地鐵線咧就已經延長咗，就係正式咧就入到呢個廣州市中心嘅荔灣區芳村站，車程18分鐘。嗱，咁啊，其實咧，若果你有去過芳村站咧，你又知噶啦，佢個地面成個區已經拆晒啦，咁就會重建嘅。咁啊，嗰度咧就會起一個萬象城。咁啊，另外又有白鵝潭嘅藝術中心啦。咁啊，嗰度就已經係黐住上下九路嗰啲地方噶啦。嗱，咁啊，嗰度咁啊樓起緊，而家放風出嚟，你知唔知佢諗住賣幾錢啊？肯定就會過6位數。6位數啊，都啱嘅。佢而家話想賣10萬蚊一個方，咁但係呢一度賣幾錢一個方啊？8000多到1萬之間。嗱，咁你咪計咯，樓價爭咗12倍，個地鐵車程只係半個鐘，咁就已經係12倍嘅樓價差距啦。嗱，呢一個呢，就係性價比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比較重要嘅一個交通線路啦。咁實際上咧，我哋仲有一個咧就會喺翻我哋嘅樓下呢度。咁實際上坐半個鐘嘅地鐵咧，就可以去到廣州嘅白雲機場啦。咁同時咧，我哋成個項目嘅話咧，周邊嘅嘢咧，亦都係非常之成熟嘅。咁首先咧，除咗我哋一個地鐵 C 出口之外啦，咁其實咧喺 B 出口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南方醫科大學嘅三甲醫院嘅一個陳村嘅分院就喺呢度嚟啦。咁醫院好近嘅，咁第一個。咁第二個咧，我哋正對面咧行過馬路咧，就會係我哋嘅一個連順嘅一個廣場。商業廣場啦，咁呢個商業廣場咧就開咗成10幾20年㗎啦。咁裡面咧包括有我哋嘅KTV 啦，咁跟住商場啦、購物啦、餐飲啦、電影啦，全部都有齊晒㗎啦。咁係方便嘅。加上成個項目咧，佢係自帶一個大型嘅商場嘅嚇。咁現時咧，我哋咧所在嘅位置咧就係一棟啦。咁賣
賣緊咧就係3棟同埋7棟嘅，咁總層高咧就係30層嘅。咁而家我哋咧就係民水民電嘅喎，咁面積咧有我哋投資嘅面積37平方起步，咁亦都到我哋嘅一個80平方都有嘅。咁啊，所以咧由我哋嘅套間到我哋嘅大房都有平層，總層高係3米嘅一個層高，係舒適嘅高度嚟嘅。其中我哋嘅7棟咧就過多2個月就可以收樓啦。咁3棟咧就係合約咧就寫9月份，咁發展商有可能咧就係6、7月份就可以收樓嘅，一個整現樓嘅交付嚟嘅，咁係清水樓交付，但係佢係有一個裝修標準俾大家嘅。好似我哋37平方咧，喺4萬蚊唔使就可以裝修好，並且有我哋嘅原裝嘅。咁啊喺翻呢一度，我哋有原裝嘅標準俾大家。所以嘅話咧，大家買咗清水樓之後，唔使擔心，發展商有引進嘅裝修公司幫大家保價護航嘅。成個項目嘅基礎情況咧，就大致係咁樣啦。咁大家咧想更加了解清楚嘅話，建議大家一定要過嚟現場，因為呢度現場非常之熱鬧，我自己成個人都心情好激動，我都希望快啲上下嚇。咁啊，我哋接落嚟就同大家去睇睇示範單位，好唔好？好。魏生，而家咧我哋就會嚟翻咧示範單位層啦。咁示範單位層咧就喺1棟嘅5樓嘅。咁實際上我哋在售嘅咧就會係3棟同埋7棟啦，大家都知道啦。咁其實戶型間隔就係一樣嘅，不過咧就變咗咧係嗰個戶數會唔同嘅啫。咁我哋咧3棟咧就會係3梯。22戶，咁7棟咧就係2梯13戶嘅，但係我哋嘅戶型間隔一樣嘅。咁我哋先同大家咧去睇一個咧48平方，咁總價咧係44萬左右嘅48平方嘅一個戶型間隔咯。我哋由開門入嚟咧，咁呢度咧就會一個正常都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嚟㗎啦，基本上都係標配嘅。咁但係咧，我哋嘅灶台咧係會比平常嘅公寓咧稍微係闊翻少少嘅。咁第一個我哋係有眼可以睇得到，咁佢係一個星盤位置，咁然後嘅話咧就會係上下櫃，其實都係做得到㗎啦，基本上都係做得到㗎啦。咁同時咧，佢入戶呢度咧就會有翻一個入戶嘅入室櫃位置俾你做入室櫃。雖然我哋係清水樓交付啦，咁但係咧佢係有位置俾你咧係做翻個入室櫃咧，咁你可以咧放到鞋櫃之外咧，咁其實咧仲會有收納嘅空間啦。咁等等嚟講咧，有時啲臨審嘢咧你就唔使全部擠晒喺屋企入邊度嚟啊嘛。咁跟住呢度係洗手間啦。咁正常嚟講咧，其實咧好多公寓嘅洗手間咧，佢係做唔到呢一種嘅感覺出嚟嘅。咁首先，星盤已經係大正常嘅住宅嘅星盤尺寸，客廁嘅住宅星盤尺寸啦。咁淋浴區乾濕分區係可以做得到一個乾濕分區嘅一個淋浴嘅位置。咁同時嘅話咧，我哋可以睇翻佢仲可以俾你擠埋個洗衣機。咁好多時候咧，個洗衣機咧，啲人都會將佢擠翻喺廚房嗰個位置度嚟啦。咁就變咗咧，你變咗放唔到消毒碗櫃啦，或者係洗碗櫃啊呢啲咁洗碗機呢啲咁樣嘅嘢啦。咁就喺佢放翻喺呢度咧，咁你可以擠消毒擠洗衣機。咁同時咧，你仲可以擠多個乾衣機，因為好多時候咧，大家都會覺得咧住公寓嗰時候咧，晾衫冇地方晾，咁有位置俾你擠洗衣機、擠乾衣機。非常之 OK， 咁同埋咧，你睇翻有熱水爐嘅位置嘅，唔會話冇熱水爐嘅位置。咁馬桶嘅空間亦都係足夠，你可以絕對換一個大功率嘅智能馬桶，係一啲問題都冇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咁所以咧，其實咧呢個洗手間咧真係唔錯，因為公寓有咁大個洗手間咧，我真係第一次見。係啦，咁跟住咧，我哋睇翻啦，呢度就會係客廳同埋餐廳個位咯，客廳同餐廳位呢度係 sofa 個位置啦。咁呢度可以放到個茶幾，係絕對冇問題㗎啦。咁然後咧，呢度係個床頭櫃加我哋嘅1米半嘅雙人床啦。咁呢度咧就可以攞嚟做我哋嘅餐廳啦，做個細細地嘅餐台啦。咁同埋呢度有一個空間咧，亦都可以俾你哋做收納嘅。咁成間屋嘅間隔咧，佢係非常之開揚。加之嘅話咧，有冇發覺魏生依個戶型咧，佢個光線比較充足？係啊，因為咧，其實咧呢度雖然係低層，咁但係咧你就會見到咧外邊咧就好開揚啊，就唔會有啲樓遮住你。同埋最正就係話咧，對面嗰度就已經做好晒綠化，甚至乎咧。地鐵站嘅出口嗰度都會有一個㗎，咁啊即係話你會見到啦，呢個地方其實係好舒服，就唔會話只係嗰啲好密集嘅樓啊，又遮住晒你嗰啲採光啊，遮咗你個通風啊，咁啊所以點解咧？公寓嚟講呢個環境係算係唔錯㗎啦。咁嚟到呢度，我哋同大家再補充一下啦。咁其實喺沙盤度有講到啦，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嘅附屬醫院啦嚇，就喺對面。1路之隔嘅啫，可以落樓
行過去，咁就 OK 嘅啦。好啦，咁呢個就係一個48平方嘅總價44萬嘅戶型啦。我而家帶你睇一個更加靚仔嘅戶型。嗱，咁而家同你睇一個咧就係56平方嘅一個戶型。咁呢個戶型就好靚仔嘅。咁首先我哋睇翻啦，佢有個圖紙嘅正方形嘅公寓咧，其實係最好用嘅，6.2米乘6.35米，咁成個間隔咧就好靚仔，因為咧中間係冇任何嘅柱位嘅，咁所以咧我哋喺設計方面咧咁就好好喐啦。而且呢一個戶型咧仲係邊位？係啊，哇喂，公寓嚟㗎？公寓冇錯啦。唔似喎，喂嗱，你睇下嗱，好多時嗰啲5星級嗰啲酒店嗰啲套房咧，就係咁㗎啦。好開揚啦，好多窗啦，咁啊又單邊位啦，出邊個景又好靚啦，咁啊其實咧，你話呢一個係公寓咧，我就真係有少少唔信。文水文電嘅公寓，咁其實咧呢一個戶型咧係比較靚仔嘅，56平方，咁總價咧就係66萬左右啦，係66萬啊！咁頭先嗰間幾錢啊？48平44萬。44萬66爭咗22萬，但係個面積大咗1倍喎。睇落去個視覺係會靚仔好多嘅。咁我哋可以嚟睇睇，咁成個間隔有啲咩唔同啦，好冇？舒適型嘅戶型，咁同埋我一個咧光水型嘅戶型啦。咁實際上咧都係一樣嘅。咁入戶嘅話咧，佢呢個係我哋嘅入戶門嚟㗎。咁佢分咗2部分嘅。咁一部分咧就係洗手間嘅部分，一部分咧就係我哋嘅活動區嘅部分。咁我哋先由右手邊呢度開始，好唔好？係啦。咁一開門入嚟咧，咁佢呢度咧係冇咗一個入室嘅位置嘅。咁但係嘅話咧，呢度可以間到一個空間出嚟攞嚟做櫃，係攞嚟做收納。咁啊，其實咧就喺風水上嚟講比較好啲嘅，因為你一開門見窗咧就會漏財。咁啊，所以咧嗱，設計師亦都係喺度做咗個櫃。咁啊，一來就可以擋咗呢個問題啦，二嚟咧亦都係由於呢個空間咧係根本上係冇嘢㗎。咁啊，所以呢個櫃咧有幾大，你就可以做到幾大啦。做咗個分區咯。咁右手邊咧，佢係一個公區嚟嘅，一個就係洗手間嘅位，一個就係淋浴區嘅位置。咁佢係做咗分段式嘅，裡面一個咧淋浴區嘅空間。咁呢度咧就係星盤嘅位置啦。呢度就星盤。咁然後呢度咧就係洗手間，佢係做咗3個區域。而且3個區域咧都係互不打擾，咁跟住都唔會互相影響。哪怕就係你喺度沖涼，咁我喺度刷牙，攝影師咧喺度上廁所，冇任何嘅關係嘅，因為咧全部都隱私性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呢個設計其實我覺得 OK 嘅嚇。咁呢個係一個區域，咁另外一個區域咧，咁我哋要出翻嚟啦。咁麻煩攝影師要過翻嚟呢度啦。咁呢度咧就會係，亦都係我哋嘅活動區啦。咁變咗咧呢度就係開放式嘅廚房。開放式嘅廚房，咁然後咧係做咗一個比較大嘅7字形嘅廚房，咁呢個咧就類似於我哋住宅嘅一個 L 型嘅開放式嘅廚房啦。咁跟住咧過翻嚟咧就會變咗係成個咧係客廳區同埋休息區啦。咁呢一度咧咁發展商做示範單位嗰時候咧，佢就將佢係做咗個開放式嘅連動一體嘅餐客廳同埋臥室一齊嘅。咁實際上如果我哋係自己住嘅話咧，咁完全咧係可以喺度隔到一間房出嚟嘅，咁可以變到咧就係餐客一體，動靜分區係冇問題嘅。咁就算你隔呢間房出嚟咧，大家可能會覺得會唔會好暗啊？會出現暗房啊？唔會，因為我哋而家睇翻呢一度，全部一個大嘅7字形嘅採光嘅位置，咁全部都係活動窗嘅，所以咧呢個關於光線咧同埋通透性咧係完全係冇問題嘅。特別係啦，出邊咧就比較開揚啊，因為外邊嘅建築物咧都係比較矮，咁啊所以咧嗱，雖然我哋呢度係5樓，就已經係咁光線充足啦。咁若果你再買高幾層啦，咁樣就高過隔離嘅商場同埋呢啲咁嘅屋咧，咁啊基本上就望到好遠，咁樣咧個採光會更加好。咁啊所以咧呢度再加上係單邊位啦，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唔錯嘅。係啦，咁同時如果我哋喺度咧亦都同大家再講講啦。咁其實咧我哋嘅地鐵站 B 出口咧就會喺樓下呢度嘅。咁然後嘅話咧呢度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係順年嘅一個商場嚟㗎。咁呢個商場咧開咗成10幾20年㗎啦。咁咧裡面亦都非常之熱鬧嘅。咁有酒店啦，咁有我哋嘅所有嘅日常生活嘅嘢啦，咁全部都有齊晒㗎啦。酒樓啊、餐廳啊、KTV 啊，包括呢一啲家私啊，咁啊等等啊。嗱，其實咧我頭先行過呢個商場㗎啦，咁入邊咧係滿鋪㗎噃，咁同埋咧喺入邊11蚊就一個肉餅飯，28蚊就一個牛腩煲。我突然間覺得咧，
深圳啲嘢好貴啊！唔緊要，你住深圳，你自己先有發言權啦。咁好啦，咁我哋咧今集咧就主要咧係同大家咧就嚟到咗佛山嘅秦村呢邊啦，同大家咧就了解咗呢個君悅中環呢一個項目嘅。咁成個項目咧，我哋在售緊嘅咧就會係3座同埋7座啦。咁7座咧就過2個月就可以收樓嘅，咁3座咧就9月份收樓。咁係無批交付嘅嚇，民水民電嘅商辦公寓嚇，管理費係4蚊8一平方。咁周邊嘅一個交通配套咧就好方便嘅，有地鐵。咁大家咧，如果話係用幾十萬啦，咁啊覺得中山咧冇即係嗰個區位方面咧買公寓，其實而家中山嘅公寓咧都冇幾多可以揀嘅啦，即係稍微好少少嘅位置可以揀。咁大家不妨考慮下。咁深圳咧又可能貴翻少少啦，咁同埋咧太過繁榮啦，有時候又太過繁榮啦。咁不如咧大家可以考慮下佛山，因為佛山嘅話咧，佢都係一個活力新佛山，魅力新佛山。嗱，其實咧好多朋友覺得佛山好似遠咗少少喎，但係其實唔係㗎，因為呢度近住廣州南站啊，咁其實你喺西九坐呢個高鐵嚟咧，基本上就係9個字。咁喺呢度咧就再搭4個站嘅地鐵，就已經去到你嘅屋企樓下啦。咁所以嚟講咧，其實比起你去中山坐大巴咧，仲會快啲㗎。咁交通方面唔需要等，生活方面亦都唔需要考慮嘅前提又係一個準現樓嘅話，咁大家不妨多啲了解啦。好啦，咁我哋今集就到呢度啦，好唔好？大家有需要咧就私信翻我哋，聯絡翻我哋，下期再見，拜拜。